會問到底黑色原石嘅水晶咧係有邊啲可以選擇啦？咁其實除咗晶族之外咧，係仲有一啲比較稀有啲嘅黑色元素好強嘅閃靈鑽咧。今日就推介呢一個係全黑到係一種已經係變成一個叫做咩啊素描嘅水晶嘅閃靈鑽。咁我稱之為呢一個係浮身嘅水晶嘅閃靈鑽啊，係極度小眾嘅嘢啦。我諗真係唔係個個人一睇到會特別話好中意呢樣嘢啊，係中意佢就中意佢嘅。點解咧？我睇後面先啦。呢個我係好少去睇戲講佢嘅，但係咁啱出咗呢篇文章講一啲關於稀有閃靈鑽嘅結構嘅話咧，你可以值得睇一睇呢個，因為 so far 呢一個係我呢幾年嚟都比較真係第一次接觸呢一類嘅叫做素描嘅浮身閃靈鑽。第一佢有城堡啦，你唔好以為佢冇相佔，佢係極之多啦。佢已經黑到係墨黑㗎啦，呢一種嘅能量咧係真係少見中之少見啊！因為閃靈鑽咧，如果要有黑礦嘅話咧，有時佢會選擇生喺裏邊啦，就變成流沙嘅。咁另外咧，佢係要白嘅都有白啦，係閃到不得了。呢一個係其實都幾大嚿啦，同埋佢個晶面個面積咧係非常之寬闊，係大到不得了。入邊所有嘅架構都係三角形嘅骨幹骸骨嚟㗎。咁呢一嚿嘢咧，我自己見到咧，佢真係黑白相生。你如果去打坐淨化嘅時候咧，絕對呢一個係可以強化你嘅海底輪。盤骨以下，你既係可以左手輸入啦，亦都可以右手啦去排出啦。我覺得呢一個係佢嘅排解啦同強化啦都可以做到。視乎你點樣呢個新嘅主人選擇點樣同佢連結啦。如果你真係會有呢一種打坐嘅習慣，咁你平時點樣去掛起手串佢咧？呢個亦都係適合你啲真係揀一啲好勁嘅一種黑色元素嘅原石。你除咗揀晶族，你就可以揀呢一種嘅水晶。佢係好百搭。晶族嘅話，你未必會攞到佢咧你未必會攞去佢咧去做打坐。但係閃靈鑽絕對係一啲會想強化自己能量咧，或者想提升自己同水晶 connect 咧，係會揀呢一種嘅水晶。你見到佢我擺上手咧，哇！呢個真係，哇！真係好特別呢一嚿嘢，佢喺裏邊咧係好多啲好似貝殼咁樣咯，係真係閃到好誇張。跟住後面係可以黑到墨黑咁樣啦。咁裏邊佢好多呢啲嘅空窗咧，已經攝晒好多天然嘅礦物嚟嘅。佢做 grounding 真係好正呢一嚿水晶。咁佢就會跟埋呢一個配咗喺度嘅。咁呢一個係真係全天然係冇拋光過嘅閃靈鑽啦。我建議呢一嚿嘢其實你最好就係擺喺自己放咯，自己擺喺個房裏邊去你唔好以為呢啲咁大嘅原石係可以唔擺得間房咯，但係佢呢幾嚿係絕對可以，你可以擺喺你個腳仔嗰個位置去幫你排走你工作嘅壓力啦。你好簡單去maintain佢，就係用清水就可以噶啦。佢連個背景都係好閃，嗰啲反射你睇下見唔見到呢啲光啊？好靚啊！呢嚿真係